其實我哋身體成個排毒嘅機制其實係點樣運作嘅咧？嗱，排毒嗰個基本嘅功能非常之重要。無論我哋食任何健康嘅食物啦，或者藥物啦，或者有毒嘅東西咧，其實都一定透過呢個食道咁入到我哋嘅消化系統。咁首當其衝嘅咧，就係我哋嘅肝臟嘅功能。咁所以如果我哋嘅肝臟功能受到磨損，或者比如受到呢個肝硬化或者乙肝啊、遺傳性嘅肝病嘅話咧，咁肝嘅功能咧就完全咧就受到影響啦。咁因為個肝咧有好多呢個排毒嘅所謂呢個 enzyme，就係呢個排毒嘅酶。咁佢哋點樣可以幫我哋排毒咧？咁無論藥物好咧，咁如果藥物你諗下成粒好似石仔咁嘅藥物，咁我哋吞咗落肚嘅話咧，其實完全係冇效嘅。咁我食咗粒藥咧，要透過呢個肝臟嘅消化，所謂呢個 metabolism，就係呢個所謂呢個新陳代謝嘅作用。咁將佢呢個藥物將佢分解變成一個第一類嘅呢個分解物。咁呢個咧就對於我哋身體咧就會有呢個益處啦。咁所以藥物本身咧係唔會產生，大部分都係唔會產生呢個好處嘅。佢一定要經過肝臟嘅消化。所謂消化就係簡單嚟講就係 metabolism，就係新陳代謝嘅作用。新陳代謝作用就要靠我哋肝臟唔同好多嘅呢啲所謂呢個排毒嘅酶啦、消化嘅酶啦，所謂 digestive enzyme 去將佢呢個解體或者係去分解嘅。咁如果呢啲咁嘅 enzyme 係有先天嘅缺陷，或者係受到後天嘅呢個毒害嘅話咧，咁呢啲 enzyme 就所謂呢啲咁嘅 metabolism 嘅酶咧，佢嘅功能咧就完全唔能夠發揮功能啦。咁我哋食咗有毒嘅物質或者係藥物嘅時候咧，咁身體係唔可以吸收佢嘅呢個功能啦，或者呢個藥用嘅好處。咁如果我哋真係吸收到有啲毒性嘅物質咧，咁一積累咗喺個身體裏面，特別喺個肝裏面咧，又唔能夠及時咁排泄翻出嚟嘅時候咧，咁個肝咧就開始受到首當其衝，就會受到呢個所謂肝炎啦、肝硬化啦，或最後就可能會變成肝癌啦。最上中即係話啲毒素儲咗喺體內又排唔出，咁就俾個肝食晒，即係俾個肝積聚嗰度，咁所以慢慢就會有唔同嘅情況出嚟啦。係啦，所謂呢啲有害嘅物質咧，就開始積聚喺身體。咁積聚喺身體邊度咧？就係大部分嘅時候都喺個肝裏面。